經過都差不多一個月啦，咁啲伙計個心情都回復翻好多，包括我在內啦。有人見過佢，始終發生咗咁不幸嘅事件啦，咁我哋都同啲同事都即係好艱難。但再艱難都艱難唔得過班小業主，因為信咗顧問公司鴻毅，因為揀咗承建商宏業，最終慘劇發生。究竟宏業當初點樣入到標？當中有冇涉及圍標呢？我哋翻查多份資料，終於揾到答案。當日入圍做3億3千萬天價大維修嘅公司有4間，同宏業老闆侯氏夫婦有關，以下逐一拆解。我哋先講下第一間我哋發現同侯氏夫婦有關嘅入圍公司萬家建築工程。公司原名係華寶建築工程，翻查公司註冊處，華寶成立咗幾年之後，中間有年半時間忽然以宏業建築工程國際有限公司名義營運，同今次出事嘅宏業只係爭國際2個字，而英文名呢，兩間公司都係 Prestige。到15年之後，公司自改做萬家建築工程，咁同侯氏夫婦有咩關係呢？華寶改名做宏業國際，林祖新喺15年買晒啲股份，再改名做萬家。佢作為董事，有段時間喺公司註冊處登記嘅2個地址，一個係宏業老闆侯華健太太張燕琴名下物業，而另一個呢，就係張燕琴名下公司福來置業持有。唔止咁簡單添㗎，萬家呢間公司有幾年嘅註冊辦公室地址，亦都係福來持有。咁簡單講，公司董事2個登記地址同公司註冊嘅辦公室地址，都係侯華健太太張燕琴或者佢名下嘅福來置業持有。咁而家宏業話，另一間我哋查到同宏業有關，就係惠理建築公司。多年嚟有5名董事，其中梁炳耀早喺05年就係宏業董事嚟㗎啦。嗰陣係宏業開咗冇耐，一做就做咗9年。我哋查到佢喺惠理同宏業同時做2間公司董事嘅時間，足足有4年添。第3間同宏業有關就係民星營造，呢間公司大股東叫譚子文，而小股東之一黃少雄本身有間叫做澤豐嘅公司，而呢間公司股東之一就係侯華健太太張燕琴。講翻民星嘅譚子文，佢喺18年9月同侯華健成立咗另一間公司。資料顯示2間公司個註冊地址都係一樣㗎，亦即係話民星營造同侯華健以及佢太太張燕琴都有直接同間接關係。咁而家宏業話，第4間呢，當然係宏業本身。我哋之前一隻調查新聞揭發，兩公婆旗下公司股份同物業不停左手交右手。太太嗰間福來置業多次負責買樓，俾丈夫間宏業用嚟做註冊地址或者做按揭等，由宏業負責還錢。自疫情開始至今，至少有6項物業按揭仲未還晒錢㗎。咁而家宏業話，呢個議程1嗰個投票，現時樓宇大維修喺招標嗰陣，只會要求法團成員、管理公司同顧問公司申報同入標嘅建築商有冇利益關係，但並冇規定建築商要申報喺同一項目入標嘅其他建築商有冇利益關係。如果呢啲關聯公司又咁啱得咁巧喺呢個嘅顧問公司或者呢個屋苑入邊嘅一個篩選機制或者評分機制，去到被挑選出嚟嘅時候，咁大家就好懷疑啦。咁背後係唔係有問題呢？咁而呢個問題會唔會甚至乎牽涉到圍標呢個問題呢？咁一個好大嘅一個灰色地帶啦。咁其實究竟點樣先為之合謀定價呢？咁其實嗰個檢控門檻係相當之高嘅，因為其實一般嚟講，我哋講一啲圍標嘅個案啦，咁佢哋都唔會話有一份嘅協議書，大家一齊簽名。咁而家宏業話，講完唔同入圍公司同宏業嘅關係，而家就講下點解呢啲公司會入到圍呢？首先講個程序。屋苑招標後有57間公司投標，先由顧問鴻毅逐間俾背景同報價評級，之後由鴻毅揀9間嚟面試，
再同法團分別比分，然後攞個綜合平均數，最後睇晒3個評分，決定推薦邊間俾業主大會通過。我哋先睇睇萬家，紅毅同法團俾嘅分都唔高。紅毅仲話萬家對標書內容同法例方面認知不足，標價項目亦都出現唔合理情況。至於偉利，紅毅嘅面試評分較高，總結話間公司大致可以展現合適能力同專業水平。而民星營造呢，顧問同法團評分都係一般般，總結話佢哋冇講清楚宏福苑項目管理同運作，對標書內容同法例亦都缺乏理解，形容整體表現欠缺足夠說服力。至於最後中標嘅宏業呢，業主只係俾57分，係9間入圍公司裏面第2低。相反，顧問公司俾嘅背景同報價評級都係高分，面試分數更加係俾出最高。顧問喺總結嗰部分話，宏業大致展現足夠能力同專業水平，清楚標書同法例。宏業之所以可以突圍，其中一個條件係公司唔可以涉及法律訴訟。不過資料顯示，宏業其實有22次被勞工處定罪嘅記錄，咁係咪顧問公司失職呢？魔鬼細節就喺呢度啦。因為其實而家無論去到制定個遊戲規則，同埋到最後去到監管個工程，其實都係同一間顧問公司去做。當呢間顧問公司如果真係有問題嘅時候，我哋就肉隨砧板上嘅啦。咁其實有咁多時候，呢啲顧問公司如果真係有問題嘅，咁其實佢哋都會採用個方法，用一個極低嘅價錢，甚至低過成本嘅價錢，去到搶一啲顧問合約翻嚟，去到主導呢個工程啦，部署佢嘅圍標嘅大茶飯啦。我哋試過揾相關公司回應，暫時未有回覆。咁如果係淨係講啲自己嘅心情啊，或者係淨係講啲最對事件嘅感受咧？等查啦，我都唔知啊，我都答你。好啦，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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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唔好意思啊。